阿四，而家心情點樣啊？好擔心啊！冇啊！冇喐。我自己好似個大我。子華，呢個邊先紅點啊？情況啊？影個相先啊！知唔知佢情況點啊？唔知啊，我都唔知啊，我以為假嘅啫。你係收到消息定係收到朋友打電話俾你㗎？係啊，朋友打電話俾你？唔係啊，我睇到網，係再問一個朋友，佢話嚟過。哦，但係知唔知佢而家醒翻未㗎？知唔知佢點啊？唔知啊，我而家想。知唔知佢醒翻未？唔知啊，我係知道咗啊！你睇到個情況點樣啊？係咪出咗事啦已經？見唔見到你㗎？有啊，我聽到我講嘢啊，收台。好晒。好食飯㗎喎，係咪啊？上呢邊。係。知唔知情況點啊？冇事嘅，我不斷講緊。冇事。我不斷。肯哥，我影咗相先啊！收翻。我包。什麼都要執到啦。唔係等 lift 著佢哋喺度。出先。咩狀況啊？而家 OK 冇乜 OK 係嘛？快啲落去！Ben 子雄啊，點啊？近而家嘅狀況？佢屋企人答佢。嚇？我哋唔方便答。好 OK， 唔該晒。冇喐啊！知唔知佢咩情況啊？阿少雄哥。封！上去睇咗佢先。係。知唔知道佢上面咩環境啊？少雄哥。係咪好擔心啊？係。唔好追人㗎。
下佢啫嘛。有咩情況？我大肚腩波啊！希唔希望我大肚腩波啊？有冇估下佢講？後面 fans 嗰個情況，呢家點樣啊？小心啊！小心！小肥定唔交落口？小肥小肥係小肥嚟㗎，小肥嚟㗎，唔係唔交落嚟因為唔係啊，會唔會阿公啊？絕對唔係啦，小肥。我以為林子善嚟喎。阿公又冇鏟青嘅。係咪真係林子善喎？係咯，好似林子善。冇咁高喎，林子善。嗌一句，子善。係啊，林子善嚟㗎。林子善，竟然係你哋，估錯㗎。係咪真係林子善？係咪探阿 Ben 思雄啊？可唔可以講兩句啊？